Hello Marvin啊，咁呢條片咧會同大家分享星期日嘅心水嘅。嗱，今個禮拜咧，各位馬迷留意啦，因為咧同上個禮拜一樣嚇，繼續咧除咗有我哋香港本地賽事之外啦，星期六亦都有越洋轉播賽事嘅，又係澳洲嗰邊啦。咁同埋咧禮拜日嚇，亦都中途咧會加插一場咧嚇日本2000堅尼。咁所以咧各位馬迷嚇，準備定銀包咧同馬會死過啦嚇。咁呢個講笑咁講啫。咁星期日嘅焦點啦，咁除咗係當時得令嘅見習生袁幸堯，究竟可唔可以繼續咧佢嘅連勝紀錄之外咧？咁另外咧雷神亦都作為方嘉柏主帥之後咧，第一次咧接到外線坐騎啦。分別啦會同葉楚航啦同埋羅富全咧都各有一匹嘅合作嘅。嗱，其實咧喺早排即係喺雷神未嚟之前啦，或者係嗰時仲係講緊話方嘉柏準備請佢嚟做主帥嗰陣咧，咁我已經喺片嗰度講過，其實佢哋今次呢個合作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即係叫做儀式咁樣嘅啫嚇，即係並唔係話邊個一定要依靠邊個，只不過就係方便雷神咧翻嚟香港嘅啫嚇。咁始終嚟講咁耐以嚟啦，喺香港進行一個即係叫主帥制啦，其實咧一路以嚟都唔係話太成功嘅。咁點解呢一樣嘢喺外國啦或者可能喺杜拜啊或者英國又好邊度又好啦，都推行得幾好，但係點解喺香港又唔成功呢？好啦，既然都叫做一個唔係太成功嘅做法啦，喺香港，咁點解雷神同埋方嘉柏喺之前啦即係未嚟香港之前啦，都要鍥而不捨都要進行呢個計劃呢？今條片都會咧喺度同大家講嘅，所以咧大家咧都要咧留意啦。好啦，我 Marvin 嘅片啦，而家就喺呢個頻道嗰度上片嘅，大家記住啦撳訂閱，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出 YouTube 會通知你睇。睇完片啦，記住俾個 like、留言同埋分享埋俾你嘅朋友，多多支持我 Marvin。同埋咧我嘅副頻道繼續咧有大戶情報更新嘅賽日之前咧就會出嘅，大家記住咧訂閱埋嗰邊嘅頻道，我就可以咧兩邊喺唔同嘅角度，都有咧賽馬消息咧同大家分享噶啦。好啦，雷神啦，嚟緊嘅賽日啦，終於咧就接外線坐騎啦。其實咧對於我嚟講咧就一啲都唔意外嘅，事關咧我不嬲咧都抱住個心態就係方嘉柏同埋雷神嘅合作咧，就唔係話好建基於究竟話要為個馬房爭取到啲咩成績啊，或者做啲咩嘢。我覺得咧係一個咧利益上嘅組合，個利益當然而家一定係有啦，係咪？再更大嘅利益就係我自己睇法啦，就係其實咧幫雷神咧鋪路咧翻嚟香港嘅啫嚇。事關咧之前雷神走嘅時候，其實都叫做鬧得唔係太過愉快，但係在生意嘅角度啦始終莫雷拉喺香港策騎嘅話咧，對於邊一方面嚟講咧，其實咧都係咧利大於弊嘅。不過咧大家都係有頭有面，都需要咧有個落台階噶嘛，係咪先？好啦，主帥制其實喺香港亦唔係一件新鮮嘅事之前咧亦都有過，但係其實咧都係維持唔係話好長嘅時間。其實咧主帥制咧都係我覺得有一個咧都幾致命嘅弊病嘅，就係咧大家都知啦，請一個主帥就係要嗰個馬房嘅馬主啦大家夾錢請佢翻嚟即係出人工啦，係咪先？好啦，佢當然就係主力係為嗰個馬房去效力啦，但係大家都有份出錢，亦都會大家嘅馬都有份騎嘅，但係久而久之啦即係當發覺就係咦你幫邊個騎嗰隻馬成日贏喎，或者係成日可以有錢收喎，好啦，到騎我嗰匹馬又唔係咁樣喎。雖然大家都知道馬一定係有分高底，唔係話隻騎邊個騎都可以贏嘅，係咪先？但係你作為出錢嗰個，好自然你又會咁樣諗噶啦，係咪先？即係喺外國啦，好多時就係點解會行到個主帥制係比較成功呢？就係有啲馬主咧就覺得就係話我隻馬能夠喺邊個練馬師嘅馬房底下咧，係一個好似榮耀咁樣嘅。
咁啊，所以咧贏唔贏其實冇乜所謂，只要我能夠喺你嘅馬房嗰度你隻馬即係你作為我隻馬練馬師，咁已經係一個光榮嚟嘅。咁啊變咗咧成績咧反而係次要，但係香港始終係一個比較功利嘅地方啦，係咪先？乜都係講錢講成績，係咪？好啦，好多嘅馬主就會諗就係我錢就夾咗啦但係成績我或者係好處我又冇份分享喎，咁啊梗係一定會有人嘈噶啦，係嘛？即係練馬師一定即係又要為呢啲去即係特別去解話啦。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啦，就係每匹馬或者每個騎師都有佢自己嘅強項或者弱項，就算係莫雷拉都好，都唔係話每匹馬或者每個跑法佢都係即係咁拿手咁擅長，係嘛？即係有啲馬其實可能係唔應該揾佢嘅，可能應該揾第二個去騎，可能會更加好。但係基於因為個主帥制度嘅關係之下，變咗都要被逼即係用佢。咁對於練馬師嚟講，其實咧佢嗰個部署或者係爭取成績嚟講咧或多或少都會咧係有啲限制，係嘛？咁呢一樣嘢唔再講啦就算你同個馬主講就係話嗱，呢場馬咧，我覺得咧用莫雷拉唔係咁好嘅可能用第二個咧會好啲咁樣。咁你又要咧多番唇舌同個馬主解釋，係嘛？即係就算係佢岌唔岌頭都好，或者點都好，係嘛？即係又做多一重功夫。咁其實我覺得咧，主帥制喺香港嚟講啦，講真係吃力不討好嘅只不過就係呢一次咁你都知啦，方嘉柏一定係即係把口啷過油，佢要氹掂啲馬主咧就唔難嘅咁亦都可以即係幫佢個老友可以係即係順利喺香港落戶啦，係嘛？加埋唔知啦，係嘛？馬會背後有冇係即係又做啲功夫咁樣咁變咗咧呢個主帥組合今次咧喺呢個香港出現，咁其實都係大家都千祈唔好話即係睇得咁重，就係話莫雷拉得到方嘉柏今次嘅賞識，一定咧係會即係出盡即係俾盡九牛二虎之力咧，一定係幫佢做啲乜，或者調翻轉就話方嘉柏得到莫雷拉呢個好手在陣一定咧係會建功立業咁樣。大家咧千祈咧唔好有啲咁嘅諗法因為分分鐘其實只不過咧一個劇本嚟嘅啫最緊要就係每個人其實佢攞得翻自己嘅嘢即係喺呢件事上面付出咗幾多，佢能夠攞得翻幾多，其實佢哋條數同街外人究竟係點樣睇咧？其實咧真係未必相同嘅。咁我相信啦，嚟緊雷神啦即係今次即係叫做鬆綁咗之後啦嚟緊我相信咧都會咧係接多啲咧係愛斯座騎噶啦，尤其係啦方嘉柏啦，今季咧喺沙田方面咧其實咧出馬唔算活躍嘅。其實你話咧有冇空位可以係俾雷神去接愛斯座騎？咁當然係有啦，係嘛？只不過放唔放人咁解嘅啫咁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啦，亦都可以睇下雷神喺接愛斯座騎嘅時候，究竟幫邊啲馬房可能會係比較落力啲咧咁可以咧作為咧嚟緊嘅參考嘅。因為咧我相信啦佢哋個主帥關係啦，最多都係玩埋下一季嘅啫俾到盡分分鐘可能咧今年個馬季完咗之後咧，下年已經咧成為自由身騎師咧，繼續喺香港嗰度策騎噶啦。好啦，咁呢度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跟住咧同大家咧分享一場咧星期日嘅心水。大家記住啦，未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嘅朋友咧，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另外啦，我哋分享免費資訊嘅 WhatsApp 咧已經換咗新嘅啦。各位朋友如果想收到我哋免費資訊嘅話咧，咁記住啦，加我哋新嘅 WhatsApp number 啦。今次要同大家分享嘅心水咧，就係星期日第8場嘅3班1200米泥地。呢場馬啦，今次有匹馬咧就換咗人嘅。雖然咧要排喺個11檔嗰度，但係咧我都估佢咧會搏老命嘅。呢匹馬咧就係1號嘅有愛心得，大衛希斯馬房嘅馬啦今次咧就用咗當時得令嘅見習生袁幸堯啦。呢匹5歲馬有愛心得咧，今季咧都可以講咧係收成期啦，因為咧去到而家嚟講咧
已經咧就贏咗3場頭馬，亦都由季初嘅68分啦，咁啊上到而家咧85分嘅。嗱，呢匹馬啦，咁啊最耍家咧，咁啊一定咧就係跑呢個谷草嘅1200米嘅。咁啊不過咧以而一個分啦，同埋匹馬嘅走勢嚟講咧，你話下下要等快活高有啱嘅賽程咧，咁啊一定咧開始越嚟越困難噶啦。咁所以咧發掘下其他嘅途程咧，咁我都覺得咧係一個好合理嘅做法嚟嘅。咁啊呢匹馬啦，上一次出賽啦，4月1號，咁啊轉咗過嚟啦，沙田跑呢個泥地1200米。咁嗰場咧佢係排喺個3檔嗰度嘅，咁啊孭住個頂磅，咁啊田泰安騎嘅，跑得唔差嘅喎，咁啊只不過輸俾頭馬咧一個馬位多啲嘅啫。咁今次啦，起用下新結集新元幸堯啦，咁啊有多10磅可以減，咁啊相信今次嘅機會咧，我自己睇法咧就一啲都唔細。咁而呢匹馬啦，自從元幸堯接手之後咧，亦都咧連續咁啊親自操咗2課，咁加埋咧佢上場咧喺泥地見到嘅表現咧，雖然今次咧要排喺個11檔度，咁但係睇翻呢匹馬啦，以往咧跑草地咧，就算排外檔咧一樣可以應付嘅。咁啊而泥地啦排喺外檔咧，其實亦都冇草地咧個偏差咁大。咁啊加埋呢匹馬啦，先長後上嘅跑法咧，我認為今次會係咧馬房咧爭取頭馬咧其中一匹重要嘅棋子嚟嘅。咁所以咧呢一期嘅賽事啦，我估計元幸堯咧都會繼續啦可以交到咧頭馬出嚟。咁當然啦，如果咧係用呢匹有愛心得去贏嘅話咧，咁啊當然就更加之好啦。咁我 Marvin 咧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嘅心水咧就係第8場3班1200米泥地1號嘅有愛心得。咁啊呢匹馬我對佢咧今次咧都幾有信心嘅。咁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預祝大家咧今個星期星期六星期日嘅賽事大家咧都贏多啲。